上嘅月光族。第二個就係幸福空氣，雪山係啊，我最中意呢兩個。Daddy，我都最中意幸福空氣。嗯另一個係貓貓咯，嗯好心收養。嗯原因係其實幸福空氣咧係我哋玩得好入嘅，即係我哋嗰啲猜妹啊，佢突嗰個洞啊然之間嗰個洞啊，嗰種荒謬係我哋自己玩得好開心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好心收養就係破格咯，破格。咁我覺得做演戲就係有個好靚嘅原因去破格咯，係啊。嗯，你咧？我都幾中意，我都中意幸福空氣啊。不過我揀一個你冇講咯，我都幾中意卡拉 OK 包廂嘅。好睇，係啊，好睇。嗱我唔係中意着婚紗㗎，好辛苦嗰件衫着好耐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真係攞命嗰件衫。仲有邊個咧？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普遍都係啊。普遍其實都好玩嘅啲短劇，因為普遍好似頭先咁講，就係短劇其實佢有個文本喺度，但係其實導演相對都引我哋拍戲或者係一齊去創作啊，即係佢見到你三個人又玩得癲癲地喎，咁樣有幾投入喎，咁佢都通常都會俾我哋自己去 free 一啲嘢咯，或者係有啲鏡頭上要執一執啲位置，唔好咁阻到。通常導演都係佢喺呢一個角色咯，咁入邊嗰啲我哋揀點樣演繹啊，都係我哋自己當下或者係啊好多時，我覺得都係冇乜點樣好大點樣諗定嘅。其實外星人都好出色嘅，所以我係 OK 嘅，我幾 OK 嘅。月光上啲月光族，外星人係好出色我先臨尾走嗰下真係，唔係嗰下真係，我哋都玩得好開心。係啊，係飛出嚟，喺度排下撞下飛出嚟。我如果月光上啲月光族，我中意阿望話唔食唔好食咯，嗰下好考技巧嘅，即係嗰種唔食唔好食啊嗰種你估到啊嘛。係啊，但係嗰種淡淡的，但係有種唔食就唔好食咯，相對有啲多少少嘢睇咁樣咯。係 ，OK 好，有冇禮物㗎？OK 好，下一題咯，D 哥 pick up。好啊，嗱咁啊數住咯，睇住啊，3、2、1。OK，係呢邊快啲嘅，你啊，係啊，大嘅係啊，OK 啊，頭衣你住西班牙，係我係住西班牙，好傷心。係啊，好傷心啊，所以今日係傷心 double 啊，係。解釋下點解喎？你覺得你點睇？我可以寫千字文喎，因為擺錯晒啲人啊。好啦，我哋爭取時間。好，因為其實係好中意喜劇開場，係每一集幾乎係笑下，然後就會喊嘅。我想問三位有冇特別邊個台詞係特別最深印象？咁我自己就係最深印象就係有啲人會同你人生行一段路，但係唔會同你行到最尾，即係有好多發人深省嘅人際關係嘅。天台嗰一幕啊嘛。係。咁就想問三位有冇邊個深刻嘅對白？係啊。我先咯。好。我最深刻係第一集，因為佢第一集啊嘛，係啦。然後係阿 Man 嗰句咯，我啲笑話都冇人笑，得你先識笑。其實本身係鋪咗㗎，因為我聽呢句説話嘅時候，其實阿貴已經喺個餐廳度講咗，佢話佢好中意聽到觀眾嘅笑聲定係掌聲咁樣。跟住呢個已經一拳打入去啊！我諗住今晚係呢句㗎啦咁樣，點知俾佢補個尾刀喺呢一句説話之上，佢再講多句就話啊！我啲笑話都冇人識笑，得你先識笑咁樣。哇！佢嗰個轉身，哇！嗰陣時我哋一齊打緊邊爐，係啊。咁我最深刻係呢一句咯。咁冇諗過第一集咁大威力咯。最深刻啊！最深刻真係唔記
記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，其實如果最中意，或者我覺得最表達到我角色，可能就係嗰、個冇人睇唔到嗰個你做得唔好嘅。我覺得呢個就係阿望一路以嚟佢嘅糾結緊嘅嘢咯，即係佢呢10集可能就係要處理緊呢一句佢內心咁強大嘅一個句子喺佢身上面，佢要處理，所以佢先至咁俾大家更加糾結嘅一個位置咯。呢一句我覺得，同埋有陣時聽落，嗰陣時又講得幾好喎，呢句對白咁樣。最深刻，但係最深刻唔係我特別中意嘅，不過係幾深刻嘅呢一句。就因為我睇嗰陣時個 MV，即係個劇都未出街個剪接，有一句佢同阿望鬧交咪就係、即係我哋10年係冇意思嘅咁樣咯。呢句我係唔知點解好深刻喎，係啊，但係又未稱得上話自己好中意，係啊，真係好深刻咯呢一句，係啊個感覺。係。多謝你嘅提問。咦啊，你到你揀啦喎。